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到元朗咧，幫個客人咧就整一整個廁所個水箱配件。咁呢個咧就係 Walker 嚟嘅，呢個型號咧就叫 M Meridian。咁咧係碰牆式㗎啦，不過咧佢就未碰得晒，因為點解未碰得晒咧？應該個風琴喉唔係好啱，所以咧變咗要遷移右手邊，一移位咧就要離牆㗎啦。你睇下啱啱佢個掣咧？佢應該呢個位做咗太近廁所，或者個鹹水真係改唔到，所以咧焗住咧就要西移右邊啦。呢種情況通常咧就，如果大家用廁所咧就唔好買呢啲大包圍啦，因為如果係呢度 cut 開咗嘅話咧就可以過翻少少。咁咧呢個有咩問題咧？哎呀嗱！本來就唔係好想拍嘅呢啲咁簡單嘅嘢，不過而家咧做下咧發覺嗱，呢個膠兜咧就應該晾住個耳仔嘅，咁啊點解會爛咧？咁啊都係油灰類似啦。跟住第一次做咗漏水之後咧，跟住第二次個師傅翻嚟整咧，就應該就換咗一個橡膠圈，再落油灰。跟住咧就壓爆咗呢兩隻耳仔，直情斷開晒，證明啲油灰嘅化學作用咧好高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中意係慣性用油灰嘅話咧，遇到呢一種座廁咧，大家就要留意下啦。如果係成個係瓷嘅話咧，就你想落幾多都冇問題。如果遇咗 Walker 啊或者啲歐洲座廁咧，佢有機會而家多數都用呢啲排水兜嘅，咁就大家就唔好用油灰啦，因為其實根本就唔需要落。大家睇我啲片都冇落過油灰，都冇帶油灰上人哋屋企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擦晒啦，咁啊〜跟住咧就睇下啲水箱件背後嘅事啦。呢度咧因為佢買唔到嗰個海綿圈啦，就買咗個橡膠圈。橡膠圈遇到油灰又硬化，咁啊佢係向下沉，就壓爛咗嗰個膠兜啦。係啊，冇得整嘅，基本上一定要重新裝過，或者用翻原廠嘅配件。係啦。就算啲車都係啦，有時用雜廠就會咁樣啦，係啦。咁用原廠咧，就算你係唔係師傅咧，你睇說明書咧，就應該都搞得掂嘅。因為歐洲嘢通常都係 DIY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甩咗呢啲配件先，換翻一個 WDI 二叉式單沖，咁就要換翻原裝嘅兜啦、螺絲啦，同埋一陣間個海綿圈，係啦。呢個兜咧我就準備好咗啦，我哋換咗將呢個軟膠圈塞埋落去啦，未免有機會插咗落去嗰個陶瓷位唔係好圓咧，有機會漏水咧，我就抿咗啲玻璃膠啦。咁我之前裝 OMA 或者 Get One 嗰陣時咧，個歐洲有個兜嗰隻咧都係咁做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逼入去啦，係啦，咁啊逼入去。跟住咧，佢就對翻呢個窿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鑲翻啲口落下邊嗰粒螺絲咧，因為呢個嘢包咗咧，你係扭唔到螺絲帽，一定要靠水箱內邊收入去嘅。係啦，我哋係乜都唔落㗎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水箱配件咧，我哋都順便裝好埋啦。咁啊，嗱都係啦，就咁純粹刮乾淨個水箱，刮乾淨所有嘢啦。跟住咧就洗乾淨個箱，咁啊順手啦，咁啊靚仔好多。跟住咧，我哋一陣間就裝上去啦，一次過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就裝埋呢把螺絲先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兜咧我就擰實咗兩粒螺絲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將呢個海綿圈，記得呢隻海綿圈一定要買原裝。就算貴少少咧，你都唔好揾住咧喺樓下買個橡膠圈。即係如果你整呢啲座廁咧，你唔熟咧，
你又冇準備定呢啲嘢咧，你喺你嗰個屋苑樓下咧，我都相信你好難買到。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整翻專整 locker 嘅咧，咁誒買定幾個擺喺新袋度咯。係啊，你冇呢個嘢咧，其實咧整完好快又漏水。咁啊呢個海綿圈係啦，海綿嘅嗱，好柔軟啲人。咁咧我哋擺上去咧，咁咧如果你就咁擺咧，因為我而家換咗單衝，所以 lock 唔住。你一反轉個箱跌落街。但係如果你擺喺呢度先咧，有機會對唔正個窿咧，就砸扁咗一邊啦。係啊，即係對唔正個位。咁我哋點做咧？就咁樣將呢個膠圈放喺呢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點3點玻璃膠，幫佢黏一黏。咁我哋又唔使轉晒成個圈嘅，純粹唔好俾佢跌落嚟嘅啫，就咁樣。即係嗱，擺落去，咁啊就一定係圍住呢個光芯位，亦都唔好趌出嚟，亦都冇俾佢紮住呢條邊。一紮咧就成個嘢咧又係唔啱位㗎啦。咁樣到最終咧一試水，呢度又會漏出嚟嘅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搬上去。嗱而家我哋將個水箱螺絲擰落個窿度啦。咁你大家望下啦，如果你用啲易拆式嘅配件咧，你睇下水箱波曲掹咗，得翻支框，水箱膽又可以擰出嚟，就唔會阻住你擰螺絲個時間啦。非常之好使好用。好，咁咧就試咗水，冇再漏啦。因為咧，如果漏水咧，呢啲罅區一定有啲水漬發光走出嚟嘅。咁咧呢個水箱咧，而家因為佢移咗少少位，咁啊唔係太離譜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擠少少玻璃膠，等你乾咗嗰陣時咧，可以綁住個水箱，唔好俾挨鬆啦，係啦。跟住單衝 WDI 單衝件，全部都係易拆式，係啦。咁啊，咁咧就係比雙衝係衝多少少水，咁啊好衝啲啦。撳掣嘅力輕啲啦，咁啊洗水缸好容易，咁啊伸隻手，順時針扭一扭就可以掹出，跟住放埋一邊，跟住攞個花灑洗乾淨，好似而家咁嘅色，係啦，咁啊就擰對翻呢個窿，就順時逆時針棘一棘搞掂。至於嗰個上水咧，我之前啲片有教過啦，唔再教啦。好啦。呢條片就擺喺度啦，咁啊個廁所板蓋爛咗，要配原裝嘅油壓鼓先可能搞得掂啦。係啦，呢樣嘢就幫唔到呢個客人啦。咁我哋冚翻個蓋，咁啊單掣沖水，又唔使分大細，方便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